恭喜恭喜恭喜發財，心想事成，青春美麗，身體健康，萬事如意，步步高升，大家大利。響後年我哋恭祝大家身體健康，新年快樂！新年大家需要玩啲咩遊戲呢？咁第一個我哋會介紹嘅就係猜枚啦。耶！猜枚，但係我唔明白咩係猜枚。猜枚啊，猜枚用手猜啫嘛，好簡單啫嘛。究竟係咩嚟嘅？猜枚我知道有分10咯、15咯同20，咁就識玩咗啦。咁樣嘅？係啊，係啊，仲係好叻。咁點解你唔識嘅？我唔識玩呢俾我哋試一輪啦。誒，咁係10嘛？OK，咁如果我講10咧，你唔可以同我一樣嘅，你一定要換15或者開到20嘅。如果你同我一樣係10咧，咁樣你就 out 咗㗎啦。係啦，係啦，係咁樣啦。咁容易嘅。咁除咗呢一樣咧，咁第二樣嘢我哋可以玩係咩啊？有冇聽過指天篤地咧？指天篤地，知唔知咩係指天篤地啊？我知咩叫指上高嚟啫。指下邊。OK，咁我就同 Jessica 嚟嘅示範啦。就係其實我唔識玩嘅喎。哦，咁你咧？我都唔識玩呢啲嘢。咁我相咁我教你哋兩個咩叫指天篤地。OK，假如我指上高嘅時候咧，你哋就唔可以望上高，淨係可以望下邊。咁係左右。假如我講左邊咧，你就唔可以望左邊，淨係可以望右邊啦。咁呢個就叫做指天篤地。所以啊，左右我分唔到，問題係咩？ Left or right? When I point left, you cannot look at left. You only can look at right. OK， get it。第三個 game 梗係飲汽水，你係飲得多啦。有冇聽過 Seven Up 係可以玩㗎？嚇，7 Up 都可以玩㗎咩？係啊，淨係識飲嘅啫喎，我哋。 Seven 識 Up 玩㗎。咁啊，好簡單嘅，你數個數目嚟聽下。1、2、3、我4、 5、6、7，你輸咗啦。哦，it mean 7係唔可以講出嚟嘅，喺心入邊啫。係啦，你咁叻嘅。明白明白。跟住未完㗎。好，你啊。仲有講翻8啦。 9、 手11、 12、 3、 15。哇，好聰明啊！好叻啊！咁就係啦。總之有7個號碼同埋7嘅乘數都係唔可以出現嘅。哦，收到收到。咁大家今日學到少少嘢冇啊？收到好多。Thank you for support. Hey, thank you for viewing our video tonight. Please subscribe, like, and comment. And do remember, please share to your friends and family. 步步高升，身體健康，新年快樂！身體快樂。Sorry，身體健康就係我講過。我講錯嘢。三個 game 咧，我哋可以玩嘅咧就係我忘記咗咩 game 啦。我寫溫噏，sorry。13、14， 14唔可以講嘛，唔係咩？哦係啊，我輸咗。OK， I'm so sorry。明白。No, when you scared 啊，you like stuck your tongue already。我就噏咯係。哎呀死咯，係咯嗬。I'm so sorry 啊，哎我說短咗啦。correct, you are right。Yes， 加起身。開晒。慘啦，我刪晒俾人搞錯咗。不如我哋 skip 啦，第二個 game。This one cannot really teach wrong already。